好，早晨，歡迎又翻到嚟少爺仔落場妻。咁我哋今日咧，終於嚟到 Home Course Oulton Park 啦。咁我哋經過咗漫長嘅旅途，揸咗20分鐘車嚟到條賽道啦。咁Oulton Park 咁2.69英里嘅賽道，全場咧有17隻彎，咁就高低起伏咧係都尚算比較豐富，係一條都幾 technical 嘅 track 嚟嘅。咁呢度咧，除咗有 BTCC 啦，大家好熟悉嘅 BTCC 啦，咁亦都有搞 FIA 嘅 GT 嘅，咁所以係上至 GT3 嘅車咧都會喺呢一條賽道跑嘅。咁大家一陣睇到 on board 嘅時候咧，可能會覺得哇，呢條賽道都相當窄嘅喎，咁的而且確係咯。咁同埋有打開模擬器嘅朋友咧，應該對呢條賽道都相當熟悉嘅。咁雖然我而家冇再玩啦，但係佢應該係 iRacing 嘅免費賽道之一嚟嘅。咁喺眾多嘅付費內容，咁呢條係其中一條嘅免費 track 啦。咁所以就相信好多打 sim 嘅人都會對呢條 track 好熟悉嘅。咁我架車咧2月嘅時候咧喺度跑過，咁亦都係我唯一喺季前測試過架車嘅賽道啦。咁而家呢架車喺呢一度咧，應該係可以跑到1分46左右嘅時間嘅。咁不過當時咧我就唔係用 Yokohama 嘅 A052，咁我係用第二條胎嘅。咁都係200 tread wear 嘅街胎，咁但係就大家都唔知兩條胎究竟邊條快啲呢？咁所以今日我都希望而家天氣又幾好，氣温又唔會太熱，咁希望可以認真咁試試。咁我知道接下來就算我去 track day，咁我會揀邊款胎啦。咁就係咁樣咯。咁陣間 warm up 再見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少爺仔嘅乘客位。今日我哋嚟到位於柴郡嘅 Oulton Park， 亦都係最多港人聚居嘅城市，曼城距離最近嘅賽道。1號彎收車之前去到122個 miles， 唔使轉波就咁用4波劈入去。出彎之後，大家可以留意下熒幕上方嘅 Delta， 可以即時睇到同今日最快單圈嘅比較。可能你會問，點解呢一轉慢過最好嗰轉咁多嘅？其實係因為我喺 warm up 嘅時段，架車仲未入酒精。既然係咁，我哋都可以把握呢一個機會，對比一下 MHD 嘅罐頭程式喺開咗 Flex Fuel Option 之後，有酒精同冇酒精嘅輸出到底有幾大分別啦。埋到嚟 Island Bend 呢度，對比翻2月嘅時候，我喺度係轉少咗一次波嘅，原因係少一次操作就即係少一個犯錯嘅機會。而寶馬 B58引擎嘅強大扭力，亦都令到我喺唔使轉波嘅情況底下，都可以有足夠嘅動力壓住份尾。跟住嚟到 Britons， 亦都係我認為全場最難，亦都係最重要嘅一個減速彎。出咗直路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喺就咁入普通電油嘅情況底下，我架車喺直路至少損失咗0.2秒嘅時間。跟住由 Hislop 去到 Knickebrook 呢幾隻連續彎，睇落雖然都係 chicane， 但係由於剎車嘅時候可以拉直部車，所以要求嘅技術同上一組嘅組合彎又唔太一樣。繼續講翻電油同酒精先，亦都想照顧翻對秒數冇乜概念嘅觀眾朋友。你可能會話：喂，直路尾先輸緊4個 miles， 好似冇乜分別啫喎。驟眼睇落的確係嘅，但喺我呢個組別，上一場冠軍同亞軍嘅差距只有僅僅0.128秒啊！即係話莫講話係 Oulton Park 咁長，就算係 Brands Hatch 唔俾你用酒精啊，已經即時連頒獎台都上唔到啊！諗到呢度我都好慶幸自己鬥完第一場之後，即刻就果斷轉行酒精。如果唔係，唔好話贏分站甚至年度冠軍啊，隨時係連年度嘅頭3都攞唔到。好，咁啱啱揸完個 warm up 翻到嚟啦。咁車同2月嗰陣時揸呢個感覺有少少唔同啦，因為呢，我而家裝咗嗰個叫做 Ethanol Content Sensor。咁呢，上次呢，我哋喺 Brands Hatch 嘅時候呢，就溝到個 mix 係 E40 左右嘅。咁翻到嚟之後呢，我就入滿咗一缸 V-Power 呢，就冇理到佢啦。咁而家呢個 percentage 呢，大概係8%。咁我估呢係個 Flex Fuel Tune 呢，因為見到有8% 酒精喺車入邊呢，其實佢都應該擁咗少少火位嘅。個車呢，直線呢，感覺上比起2月嘅時候還要爽，但係講緊而家嘅氣温係比2月嘅時候高咯。咁我哋而家 warm up session 已經跑咗個48秒3出嚟，咁已經係平咗個 class record 啦 ，which is set by 一架 GT4 RS 嘅。咁我哋又 level up 咗啦，好開心啊！我哋下一步係咪要挑戰 GT3 啊？今日係有一架992.2嘅 GT3 喺度嘅，不過佢喺 Clubman Class 咯。
咁陣間都可以 compare 下啲 lap time 咁樣咯，可以睇下大家個 pace 差幾遠。咁我又知道呢架車個性能改到去邊啦。咁就係咁咯。咁我哋 Attack One 見啦。好，1分鐘 track guide 教你點樣揸 Oulton Park。第一個見到嘅右彎咧係 Auto Corner， 咁我架車咧就可以用3波或者4波去通過，係一個相當高速嘅快彎嚟嘅。一路衝到落嚟啦 ，Dentons 啦，睇落好急，但係可以地板有嘅。Cascades 呢個彎咧，我自己覺得重嘅車咧都係行 Double Apex 嘅，因為出彎之後嘅 Lakeside 直路咧非常之長。跟住嚟到 Island Bend 啦，咁今日我試咗啦，我架車咧用 A052新胎咧可以就咁5波掘過去都 OK 嘅。跟住就去到呢個 Shell Oils Corner 咧，有啲似 Nürburgring GP 下邊嗰個 hairpin 啦，揸法咧都係會行一條 V shape 嘅線，因為嗰度係有啲 banking 嘅，咁我衝咗上去，跟住再屈翻出嚟，落到嚟咧 Brittons 咧係一個好考嘅迫力功夫嘅一個 chicane 嚟嘅，因為咧第一腳重打直收完架車要 lift， 跟住等架車轉入第一隻左彎，跟住再重收啱速度之後即刻轉右，跟住地板有飛出去呢一個 hilltop 直路。又會有再一個嘅 chicane 啦，咁呢個叫 Hislops， 咁呢一度咧就係3隻彎嚟嘅，咁佢直線落 break 啦，跟住轉入第一隻右，跟住左，跟住出到嚟 Knickbrook 咧又係一個好長嘅直線，咁呢度咧有一個上斜路啦，跟住到 Clay Hill 有條橋啦，咁呢度係一個快彎啦4波啦，跟住衝到出嚟再一條直路，跟住去到 Lodge Corner， 咁啊最後咧出 Lodge Corner 呢度有個叫 Deer Lip 嘅地方咧，要好小心，因為嗰度係一個 crest 嚟嘅。咁咧你喺嗰個起油咧嘅車係相當之唔穩定嘅，咁通常都係要慢慢俾落去，等份尾慢慢坐落去，咁跟住咧最後尾衝埋呢一條起終點直路咧就衝線啦，咁樣就係 Oulton Park 嘅一個圈啦。喂，都好多賣衫嘅鋪頭喎，等我睇下先。咦，唔係喎，我咪着住咗件咯。我而家呢一件咧係好朋友 Aaron 咧特登喺香港整咗幾件俾我哋，好似呢個 team member 咁樣。我哋而家終於都有車隊衫啦。喂，好啊 ，thank you。再次翻到嚟少爺仔嘅乘客位，為咗可以確保喺主場比賽有最大嘅優勢，我終於都開咗套新胎啦！1號彎剎車之前去到成127個 miles 啊，足足比冇酒精嗰陣快咗5個 miles 咁多啊！跟住落嚟喺進入 Dentons 之前嘅短短直路，少爺仔已經推埋入隻5波啦！咦？點解呢度會5拖3嘅？明明 warm up 嗰陣時係用4波過嘅噃，你又話轉小試波快啲嘅？係啊，你講得冇錯啊！咁但係第一場入唔到4波嗰個問題又出現翻啦！唔理得咁多啦，唯有盡量避免5拖4啦。喺今日之前，我不停咁睇天氣報告，今日其實係隨時都可能會落雨。一旦落雨，就冇可能刷新到賽道嘅紀錄。一諗到上一場錯失咗破 class record 嘅機會，我就同自己講：喺主場絕對唔可以犯一樣嘅錯誤。所以雖然呢一個係 Attack One， 但我已經係全力以赴咁樣去跑。埋到嚟最重要嘅 Brittons 呢一度，千祈唔好帶住太多嘅速度衝入去，最緊要係出彎可以最早咁俾油，咁去到下一個剎車點之前，自然就會追到最多嘅時間。喺山頂直路呢度入埋個5波，可以明顯睇到入咗酒精之後，架車嘅中段爆發力係強咗好多嘅。由 Hislops 去到 Knickbrook 嘅呢一度，彎心嘅位置擺喺動胎，盡量咁黐貼佢，拉直條線，早啲起油，去到直路尾落 break 之前，隨時係講緊賺成0.幾秒啊！跟住落嚟 Clay Hill 到 Druids 嘅入彎，又係一隻地板油嘅假彎，要小心入彎唔好衝得太行，搞到出彎遲咗起油。因為由呢一度開始，去到尾彎落 break 之前都係地板油嘅直線。望住橋面大大隻字寫住 Oulton Park， 我忽然間諗起以前玩 ACC 嘅一啲片段。衝到埋去尾彎，終於有一下乾脆嘅5拖3，控制住油門壓住份尾推部車出彎，衝埋最後呢條直路仔就係終點啦。最終圈速係1分46秒570。好，咁啊啱啱揸完個 Attack One 啦，雖然次次都係呢個開場白，但係今次有少少唔同啦，因為我攞到個 class record 啦，係啊，同埋大幅度咁樣刷新咗嘅。咁雖然係暫時性嘅啦，咁跟住今日仲好長啦，但係 hopefully 可以 last 到 end of 今日，咁我哋就可以額外攞到 class record 嘅5分啦。咁啊，我哋跑出嚟嘅 lap time 咧係46秒半啊，比舊年 GT4RS 喺度跑嘅48秒3咧要快咗好多。
我諗要歸功於頭先呢一個 run 我係入多咗酒精，咁差唔多都係去到 E40 嘅 mixer。直路一樣啦，好爆啦車，咁同埋我亦都 push 盡咗少少，咁所以應該仲有大把喺手啊。其實我會嘗試下，如果揸得再整齊啲，會唔會可以入到46頭，或者係甚至係45尾？如果係45尾咧，就直情可以破到加棉 Catalyst 呢一度嘅第一位 ，which is 係一架 M2 F87 嘅 competition 嚟嘅。咁嗰架車就用 slick 跑出嚟嘅。如果我哋用052可以追到嗰個時間嘅話，我對呢架車真係冇嘢可以挑剔㗎啦。咁所以拭目以待，一陣見。嚟到 Attack 2，少爺仔帶住高昂嘅戰意坐入架 Supra。雖然賽車同人生一樣，都係有好多嘢控制唔到，但係少爺仔都希望可以將手頭上有嘅嘢做到最好。高速彎會唔會可以帶多啲速度衝入去 ？S 彎又會唔會可以黐埋啲彎心？呢一啲都係喺上車之前喺我心入邊諗嘅嘢。其實兜到嚟第4站，一直到上一站為止，差距都係不斷被收窄嘅。唯獨喺呢一場 Warm Up 同 Attack 1，我同第2名嘅差距竟然去到1.8秒咁多。更加諗唔明嘅係，我明明喺今站係完全冇升級過部車，唔通差距完全係嚟自條新胎？埋到去 Shell Oils Corner， 其實我幾個 run 都嘗試緊唔同嘅線位，因為部車向前同向橫嘅咬地力比例，隨時會令到架車最快嘅線位變咗第2條。所以就算喺 AC Evo 入邊練呢條路練咗成個冬天，我都仲係會想實驗下，會唔會有更加好嘅處理方法？其實有時啲高手諗嘢，唔似得我哋諗到咁複雜。與其喺度左度右度，嗰度轉唔轉波，呢度鏟唔鏟入去，倒不如直接兩個方法都試下。A 唔得就 B，B 唔得咪 A 咯。又嚟到 Hislopes 啦，呢一度唔知係頭胎跌咗鍋定係點呢？少爺仔竟然騎唔到上隻膊啊！但係事到如今，就算我放棄咗呢個圈，都冇辦法喺 Attack 2完結之前，再攤翻動部車再嚟多一轉。呢一個亦都係我哋鬥咗3站以嚟得出嘅一啲經驗。表面上20分鐘嘅時段，好似可以跑成10個8個圈，但係真正做到圈速嘅機會其實只得1個。當瞄準咗個準星，就係得個1發子彈。呢一樣亦都係 Time Attack 最吸引到我嘅地方。點樣可以喺嗰一個圈入邊，將所有可以管控嘅嘢都控制到最好，然後遊走喺極限，將個分幾2分鐘發生嘅事變成以後都值得記住嘅回憶。結果係1分46秒663。好啦，啱啱揸完個 Attack 2，時間咧慢過 Attack 1 0.1。應該主要嘅問題係，其實主要有2個問題。第一咧就係我發現咗咧，其實佢入唔到波嗰個問題咧又出現翻啦。咁但係有少少懷疑唔太關呢一個波箱有事，好似唔似係咁簡單。因為佢只會喺收車嘅時候好高 G-force 先會發生，跟住5拖4咧，基本上係成個4好似我就算入得慢都係入唔到。咁我覺得會可能係啲機器膠或者係啲波箱掹咧要換硬少少咯。咁我覺得係棍波 Supra 原裝嘅呢一啲配套咧，只可以頂到原裝嘅車胎咯。咁第2個問題咧就係啲胎啊，架車今日咧啲胎消耗嘅嗰一個令到架車特性轉變咧，係架車變得越嚟越推頭啊。咁其實可能有機會將頭嘅避震機嘅泵較腍少少咧，可能等佢可以多啲 weight shift 去前面，跟住 rotate 入去可能會好啲嘅。咁但係我又算啦，因為而家個 margin 都安全，我唔搞咁多啦。咁而家 Supra Attack 我諗都未必真係可以快得過今朝嗰個 class record 嘅，不過我睇下點咯，一陣見。全日最後一次坐上少爺仔嘅乘客位，喺呢一度講解下呢一刻發生咩事先。其實呢一個 session 開始嗰一刻，我已經見到玻璃上面有啲雨點，所以我即刻把握機會，希望可以喺落雨之前做到圈速。咁喺嗰一個圈入邊，雖然我俾慢車阻咗一下，但我都照樣衝埋佢，跑咗個48秒4出嚟先。正當我諗住即刻刷多個圈嗰陣呢，賽道工作人員即刻出示咗紅旗。咁啱我經過咗意外現場呢，就見到有一位參賽者擺低咗。於是乎咧，所有嘅參賽者咧都翻晒 pit lane，咁趕住喺 session 完結同埋落雨之前咧做到成績。咁於是乎咧，你會見到6期再開始嘅時候，就算 Ryan 喺我前面，我都只能夠照去。
咁其實呢一轉咧，我揸落嘅感覺係幾好嘅，但係偏偏個 lap time 咧係喺3個 time section 入邊最慢。翻到嚟剪片嗰陣，我先睇翻，似乎所有損失嘅時間都係喺剎車上邊。有可能係 Oulton Park 呢一條賽道對頭胎嘅負荷太重，咁所以去到最後一個 section 嘅時候咧，已經過一條胎狀態最好嘅時間。又或者係因為我知道出邊剩餘嘅時間太少啦，與其搏得盡得滯出界做唔到有效圈速，咁不如穩陣少少跑個 banker lap 算。咁講到呢一度咧，其實咧我係一啲都唔中意呢一種揸法嘅，因為落得場比賽有邊一個車手係唔中意挑戰極限啦？咁不過隨住年紀增長，做咗爸爸成熟咗，都明白有啲嘢咧係要睇當刻嘅環境去下判斷嘅。埋到嚟 Juris， 我嘅車嘅喐動似乎比朝頭早多咗。其實去到呢一度，我隱約都感覺到同 Ryan 嘅距離係縮近咗。不過由於我個 lap timer 過去3場都唔係好 work 嘅關係，其實我唔知當刻我已經比起朝頭早慢咗大半秒咁多。但都好彩係因為咁，而我有盡力揸埋呢一個圈去，因為之後剩低嘅時間已經唔夠再踩一個圈啦。到底我贏唔贏到主場嘅比賽呢？最終喺 Super Attack 入邊，我哋成功以1分47秒307嘅時間，再一次排喺第一名，成功贏得組別嘅冠軍。組別嘅紀錄正式定格咗喺 Attack 1由我創下嘅1分46秒570啊！今日之後呢條賽道對我嚟講，除咗喺地理位置上係主場，我諗我都有權自封 Oulton Park 陀地啦啩！多謝所有支持我嘅親朋好友，下一集我哋會去紐布靈走翻轉，臨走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多謝晒，我哋下集見。Club Tour Drive winner, Vincent Fan.